媽咪啊，你睇下隔離個阿婆好奇怪啊！佢呢唔用茶杯嘅喎，就係用自己私家嗰啲酒杯啦，又用自己呢嗰套家用碗啊！咦，等我睇下先。哇，真係名牌古董嚟嘅噃，不如我哋問下婆婆啦。婆婆，唔好意思啊，見到你套杯好精緻喎，你自己帶返嚟㗎？係啊，呢套我私家嘢嚟㗎。上次瘟疫我個仔唔准我飲茶，話洗得唔乾淨，話驚我老人家抵抗力差喎。咁你點算啊？咁我咪同個仔講，帶自己私家杯咯，自己杯自己碗，乾乾淨淨，個仔冇得反對，我又同啲老友記玩下咯。哇，婆婆，你連飯都自己帶㗎？係啊，茶樓啲飯好鬼死硬㗎，我煮嗰啲大忽碗出嚟熱辣辣，加埋嗰個豉汁排骨就最正啦。哇，婆婆好犀利啊！哇，犀利啊，婆婆！你呢招太勁啦，真係飲茶界嘅最高境界。我以後都要向阿婆學習啊！呢個真係生活智慧啊！多謝各位，大家記得俾個 like、訂閱、share 同埋小鈴鐺要開起佢啊！多謝各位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